其實如果我從聖經裏邊嚟到去睇嘅時候，真係俾我哋有好多人生裏邊嘅反省。好簡單舉個例，喺約翰福音第4章裏邊記載一件事，耶穌特登其實去到撒瑪利亞裏邊去尋找呢個嘅婦人。呢個婦人喺烈日當空之下走去攞水，呢個係一個好唔正常嘅情況，係咪？因為啲人多數係喺黃昏日落嘅時候，晚風吹送嘅時候先至去攞水，冇咁辛苦。但係呢個人因為自己犯錯，都係犯奸淫，已經有5個丈夫，但係嗰5個丈夫都唔係而家佢嘅丈夫嚟。咁樣咧就佢唔想去面對人群，所以喺正午嘅時候攞水。耶穌特登嚟帶去接觸佢，同佢講：婦人，你可以攞啲水俾我飲啊！佢其實嗰時坐喺井旁嘅啫嘛，佢唔通自己唔識落去攞水嘅咩？係咪？好啦，就引起呢個婦人嘅注意。耶穌就跟住同佢講：喂，如果你知道問你嗰個係咩人，你就會問你攞活水。佢又唔知咩叫活水。耶穌就一路一路嘅嚟帶去引導佢。最尾耶穌就指出：你已經有5個丈夫，但係而家呢個丈夫並唔係你嘅丈夫。你諗下，如果呢個婦人一嚟嘅時候，耶穌話你呢個奸淫嘅婦人，你好放蕩，你竟然咧嚟到去放縱自己，你咧個關係係非常嘅混亂。你已經有5個丈夫，而家有嗰個都唔係你嘅丈夫，你諗呢個婦人會點啊？關你咩事啊？我中意啊，咁點啊？冇嘢講落去喎。但係耶穌就好有智慧咁樣去引出嚟。同樣，當一個行淫嘅時候被捉拿嘅婦人，佢帶到耶穌面前，俾人哋兩問究竟應唔應該揾石頭掟佢嘅時候，耶穌點回應啊？耶穌話：如果你邊個冇罪嘅，咪攞石頭掟佢咯；你邊個冇罪嘅，就攞石頭掟佢咯。當時好多人圍住嚟，都係去睇呢一個嘅婦人，大家都覺得佢好唔妥。但係當耶穌話唔該，你焦點轉移翻返自己身上邊，於是啲人就睇到自己嘅罪，於是一個一個嘅退去。拿單佢開頭唔係即刻指出大衛嘅罪，佢透過個嘅故事，呢個虛構嘅故事，引發大衛嗰份嘅正義同埋公義感，然後一個回馬槍就話：你知唔知你犯錯？我尋日同我嘅同工室開會，始終即係我侍奉咗好多年啦，個經驗咧有陣時真係好寶貴。我同工有一個好大嘅煩惱就係佢點解咧？就係佢啱出嚟做傳道人，咁咧就佢以前係冇喺社會做過嘢嘅，佢只係教琴嘅啫。咁所以有陣時喺人與人之間關係上邊咧，佢好好，但係佢唔識點表達咯。佢喺一班嘅弟兄當中聽佢哋分享，有弟兄喺中國落嚟，佢話佢啲親戚咧喺外國喺中國落嚟啦，喺屋企咧咁啊傾偈，佢啲親戚係食煙，仲俾啲煙佢又唔好意思推，去照食咯咁樣。佢分享嘅時候，點知我哋呢個傳道即係話，知唔知你咁係好唔啱啊？基督徒唔應該咁食煙㗎，你知唔知你嘅影響係好大？哇！喺 bling bling 咁講，就令到對方好反感。於是我就教佢應該點樣去表達。我哋唔係唔指出人嘅錯，我哋都唔係懼怕人對我哋嗰個反感。問題就係我哋識點樣去帶領別人睇到自己嘅問題，然後好地教導佢，呢個先至係最重要咯。